叱咤樂壇 C All Star 新碟發布 Collab Star。全個星期都有 C All Star。手頭上咧已經揸住你呢一隻 Collab Star。Yes。好犀利啦！你哋除咗得到5個 Super Girls， 仲各自得到禮物，分別有天后 Sammy 啦， Yes， 又得到 BB 顏卓靈啦， Yes， 仲有 B 哥哥啊，係啦，就 B 哥哥呢個直情係執到寶啊！我覺得係，哇大佬好彩係你哋啊！如果唔係都唔知幾時先再可以聽到 B 哥哥嘅聲音啦。咁跟住咧 Pair J， 阿 Jace 你形容你得到嗰個係咩咧？麻甩佬一個。係好正嘅麻甩佬，係一個好有節奏感嘅麻甩佬，係啊，有鬚根嘅，好錫你哋嘅一個麻甩佬啊！我想先問咧呢一個嘅 concept 咧，當然應該係阿簡諗出嚟㗎啦，係咪？但係個麻甩佬係邊個嚟嘅？係陣間先講，陣間講，陣間我哋約人打電話俾佢，OK？好啊，喂，應該係阿簡諗出嚟㗎，唔算佢諗晒嘅嚇點樣咧？你哋大家坐低傾嘅，摸住酒杯底嗰啲啦，而家我哋都想平起平坐啦，你哋而家咁又唔好咁講。唔可以咁講嘅。嗰個源頭係嚟自乜嘢咧？想玩多啲嘢咯，係，同埋想一張碟係可以全部都係 collaboration 咯，同埋我哋4個都好想俾聽眾多啲知道我哋4個分別嘅聲音嘅，係嘛兄弟？冇錯，係啊，一出道已經想㗎啦。咁喂。嗱，我陣間會問呢個問題，等我問埋關於 Super Girls 嘅先。咁咪4個分別唱咪得咯？做乜你哋4個邊個嘅鬼主意？喂，不如揾 Super Girls 啊！咁樣啊，好開心喎，同佢哋一齊合唱。咁都要做翻首 group 嘅。哦，都要維持 C All Star 嗰個形象嘅。好，唔係其次都係，其次同埋我哋要挑戰下自己嘅，即係 collaboration 都要挑戰下，即係排下舞啊，練下舞啊，同埋即係同啲新嘅組合有啲，佢哋都唔新衰。係啦，同啲好嘅係啊，好嘅組合，哇後輩添啊，好似我哋好老啊，係啊，帶有啲後輩啦，咁樣都係個新嘗試嚟嘅，出道咗20幾年啦都係。喂，但係咧有好多個選擇噶嘛，我好有興趣咧潛入你哋開會嘅途中啊，即係可能我匿喺台底度聽，咁一定會諗過唔同嘅名字，定係二話不說一致裁定 Super Girls 啦，梗係咁樣。嗱，你哋有權同Mr. Rubberband 啊，即係前輩合作咁有權啊。好啦，唔好揀咁多又係男陽氣人啊太盛啊。係啦，咁所以係咪一致裁定 Super Girls 嘅先？其實如果講呢個 collaboration 咧，去揀組合咧，其實都幾一致噶。因為我哋其實自己本身都幾中意 Super Girls。咁啊，梗係順理成章同佢做首歌。好啦，開始講咧，喜歡歡 Super Girls 嘅10個原因。佢哋唔係普通嘅花瓶，係啦，佢哋有氣質，佢入邊係有花噶，係啦，同埋有唔同嘅花添，唔同種類嘅花。佢哋係5支花，比起其他組合嚟講，佢哋係多少少。所以5朵金花取勝。係啦，無論係量或者質都好啦，係啦，都係好適合我哋嘅。嗱，阿 King 咧依然係唔出聲，但係咧我頭先一路聽你哋形容咧，我偷望到佢咧不斷喺度偷笑係嘛？ dap 下咁陰陰地嘅，係啦，我唔知咩意思呢個。係啦，呢個 dap 係咩意思咧？冇啊 ，dap 緊你哋喺度回味緊啲乜嘢咯，其實係啦，同 Super Girls 嘅合作，你最回味係咩咧？其實因為第一次同佢哋合作啊嘛，係咁第一個合作嘅單位係佢哋，我哋未同即係好少同其他人合作，咁所以咧其實第一次合作都有啲緊張，係啊，即係同我哋自己4個咧一齊玩，咁就好多嘢都 OK 啦，有啲緬甸咯，係啦，但係一同人哋合作嗰個磁場就唔同咗咯，同埋都發現原來我哋都係幾靜噶。當阿 Super Girls 出現咗之後，好認同啊！你認唔認同啊，家姐？我唔認同啊，其實因為我又同你哋去拍過旅遊特輯啦，其實你哋幾好玩㗎，一聽到音樂咧，你哋係自動波咁樣會玩啦，同埋一有個舞台喺度咧，你哋就識得。因為你哋係 acapella 出身噶嘛，就算冇音樂咧，冇 background music 咧，你哋自己就吱吱啵啵吱咁樣都唔夠 Super Girls 啊！佢哋冇舞台都可以好嘈，係啊，喺後台 even 係。所以我想知咧，你哋4個對住佢哋5個咧，嗰種感覺同嗰個感受，或者有冇 feel 嘅咧？
有 feel 係係正噶，尤其是係一齊排舞添。同埋我覺得最開心呢個唔係淨係喺錄歌嗰部分咯，係好難得係可以喺現場好多嘅場合都可以一齊唱呢首歌咯。係啦，係啊 live 嘅時候，比起我哋拍 MV 嘅時候已經熟咗好多啦。咁有好多即興啊，一啲嘅動作啊，都會 live 去做到咁樣咯。咁對於跳舞呢一家嚟講，佢哋屬唔屬於前輩咧？哦，佢哋係前輩啊，我哋嘅係啦，係啦，呢個你哋嘅舞步啊，跟唔跟到啊？佢哋有讚我哋嘅，係啦，係啦，同埋笠我哋高舞嘅時候話我哋天團咁樣。係啦，但係唔知嗰啲高舞係咪係咯？瘦咗先啦嗰下，瘦咗先，係啦，係啦，好啦自己開心咗先。我想知你哋四個可以互篤嘅，咁樣你四個邊一個同佢哋係最合拍咧？最合超風咯，超風啦，係啦，一致裁定啊我咯嚇，點解咧？係啦。咪合拍冇得講嘅喎呢啲，即係係啊人夾人嘅啫，係嘛？係啊，唔係其實咁樣嘅，打成一片㗎可以。講例子，不如刪咗阿超風子咪先，我費事俾佢自己辯護啊！點樣咧？點樣一嚟佢又好容易同人哋話熟，係同5個都熟啊？定係正嘅 Sharona，定係正係邊個咧？你同邊個熟啲啊？每次一個咁樣啦。啊，逢星期1至5咁樣啦，星期一每日揀個中意嘅。星期1至5係嘛？係啦，係啦，啱咗 Super Girls 聚會咁樣。係啦 ，Super Girls 成唔係 COSA 係超風，超風一個。係咩事咧？究竟你有啲咩本領咧？你覺得自己點解可以咁容易同對方混熟咧？開翻咪啦。係咁唔係啊？我覺得因為9個人始終都要有一個搞手，即係做下啲 gathering 嘅活動。唔該晒。係啦。喂，喂，你有冇問嗰啲兄弟啊？可能其實阿 Jace 都想做嗰個搞手噶。唔好啦，我做唔嚟噶啦呢啲嘢。咁唔係咁都有個主動啲嘅，即係要串聯9個人都唔易噶嘛，係咪開頭？係啊，開頭嘅事係啦，負責串聯咯，跟住攞啲遊戲出嚟，即係俾大家。係 card game 啊，佢最中意玩 card game。嗰陣時要即係大家即係想大家出嚟食餐飯啊咁樣。有埋9個人啊，就係你做主動㗎啦。係，都有個即係係啊，你答係關口係啊，超風媒人公司聯絡人咯，請打俾梁超風先生。係啦，我負責串聯咯，即係幫手佢哋串聯一 pair pair 啊咁樣嘅，咁係咯。咩 pair pair 啊？你講咩話？成功嘅，講越多啦，我 pair 積嘅啫。pair 積係啦，冇啊，佢好難將個波拋翻落我哋度㗎，係佢食晒嘅，應該係。係啦，應係該你冇㗎，你唔得㗎，你講乜都冇用㗎啦。咁而家咧完成咗呢一個合作啦，或者叫宣傳期咧，實會有咁樣噶嘛。宣傳期又過咗啦，咁同 Super Girls 仲有冇聯絡㗎？成日話出嚟，我哋一齊喂食飯啦！我哋即係好似人哋以前嗰啲嗰啲中學生啊，話我哋每年唔知幾多月幾號都有一個 gathering 咁樣咯。係咯，即係我哋上年就聖誕嘅時候又一齊出嚟去食下飯啊，一齊玩下阿超風帶嚟嘅卡 game 啊咁樣咯，簡直重拾翻青春嘅感覺啊！係啊，講到而家已經50歲啦，係咪？咁但係真係講嘅啫。唔係都係真係開心，可以真係一年一次識到朋友咁咯。咁啊講翻認真啦，頭先嗰啲係，其實頭先嗰啲係更認真嘅，就係問你哋私底下嘅生活。咁同佢哋嘅合作啦，無論喺唱同埋跳同埋 live performance 方面，真係正正式式同另一隊嘅樂團一齊去玩啦。對於 C AllStar 嚟講係一件咩事咧？我哋自己4個就夾舞步啊，點都得，因為你哋已經好有默契嘅一回事嚟㗎啦。再加咗另外5個人，我唔止1個人咁簡單。其實個困難度啊，或者最後而家大家得到嘅是什麼咧？其實兩隊組合作嘅時候會睇到人哋嘅組合點樣運作。有陣時譬如話佢哋排緊舞咧，會知道原來 Sharona 係做一個會有個帶領嘅功夫嘅。Girls 係認真啊咁樣，佢會做呢樣嘢嘅。等於我哋咁樣都係有個安仔。喂你啊，翻嚟啦咁樣。咦係我啊，係你嘅。原來 Sharona 係對安仔嘅。竹門對竹門啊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仲有啲乜嘢？你哋即係原來人哋係咁樣玩噶喎，即係 Yanny 同阿 King 咁樣咯。係啦，原來即係每隊都會有個係唔出聲嘅，會飛向太空嘅。係啦，同埋係俾佢宇宙感好強嘅，出世啊，簡直係。原來 Yanny 係嗰個咩？古怪的人咯，係古怪的人，每一隊都有一個嘅，原來係。係啦，咁邊個係超風咧？邊個係超風？我咪超風。Super Girls 嘅超風係，好似 Jessica
Jessica 係啦，因為睇排舞嘅過程入邊，兩個都好緊張嘅會。係啦，哎呀，皺晒眉頭，兩個我睇喺度排嘅時候，點解兩個咁似一個狀態？同一種氣場啊！係啦，跟住又 friend 咗啦，可以。你兩個都係處女座㗎？我唔係佢唔係處女座嘅，但係佢 share 緊，即係我好似同佢 share。你睇幾清楚，佢唔係處女座㗎。越爆越多。唔係佢係呢方面叻嘅真係。係啦，我呢啲記性好啊嘛。係記性好。晨早查晒人家底㗎啦。要嘅需要嘅佢係。係啦，咁跟住我就覺得同佢排舞嗰陣時係 share 緊同一個 iCloud 嘅，即係同一嚿雲啊，即係大家一嚿雲咁樣咧。咦，下個 step 係點樣咧？會大家互相皺眉頭，同埋大家互相甩毛咯。sorry Jessica，係啦，咁樣變相咗，其實同佢合作之後咧，你發現自己其實都唔係好孤獨噶。係啊，原來呢個世界真係其他組合都會有個咁樣嘅人嘅，好安全感嘅人。係啦，咁你會繼續做好就做翻自己啦，繼續。其實 Jessica 咧，佢都幾厲害嘅，我覺得係啊，都幾厲害嘅，係都唔係就係完全一個人咁樣。唔係佢講緊超風嘅，其實係啦，即係比較上咯，佢好 take care 緊張啲咯。另一個同超風好似嘅係好 take care 人，同埋好主動去同你溝通啊咁樣。咁仲剩翻兩個喎，邊個係阿 Jace 咧？俾晒我啊！嗰兩個都係，嗰兩個都係 Jace 嘅，俾晒我啊！最有型嘅。反而點解啊？其實你幾 unique 嘅喎，係啊，冇人其實冇人可以做到我嘅。哇！啲自信心湧出嚟啊！即係 Jace 係幾獨特嘅，孤獨嘅。孤獨啊！天生注定就係天生注定。頭先安姐講咗一句好正啊，就係原來其他組合都係咁噶。以前咧以為淨係我哋先係咁，或者以為我哋先係有例如可能有咁嘅問題啊、拗撬啊。喂，其實我諗其他組合都係咁，同埋其他組合都有呢一啲角色喺度嘅，所以我哋唔好再覺得阿 King 係好另類啊。係啦，係需要有一個係啦，同埋唔好覺得佢訪問咧點解佢唔講嘢嘅咁樣。聽日咧我哋就揾麻甩佬出嚟咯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在暗處有一束閃爍星光，令世界變得好看。Say it now, say it now， 綻放你我心中那星光，直到看見天晴朗。Say it now, say it now。眾生夠苦夠痛楚，一粒星性感夜火，一粒星放聲唱歌按摩你耳朵，大氣滲出多種勇敢善良，六步着腳一滴流意想，就算路淚不轉向，大城市用盡機做成愛，替代豪華賣相，這一片黑夜為何耀眼 ？Cause you're my superstar， sing it now， sing it now， 這一個心臟為何吶喊 ？Cause you're my superstar， sing it now， sing it now。你要信你的士氣，你要信你的熱愛助你步入勝利，你要信你的運氣，你要信你的獨有直覺令你傳奇。大氣滲出關於愛的立場，瀑布再加一億流意想，就算被捲不轉向，大城市用團結做成愛，替代豪華賣相。這一片黑夜為何耀眼 ？Cause you're my superstar， sing it now， sing it now。這一個心臟為何吶喊 ？Cause you're my superstar， sing it now， sing it now。在暗處有一束閃爍星光，令世界